合化嘅法則除咗係有地支嘅合，亦都有天干嘅合嘅喎。我哋大家睇一睇啊，甲呢個天干同己呢個天干，只要黐埋一齊，就會變咗好多個土啦。乙黐到個庚就會化出好多個金，丙黐到個辛就會化出好多個水，丁黐到個壬化出好多個木，戊癸變咗好多個火出嚟咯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天干合化嘅法則，我哋亦都可以用呢個圖去顯示啊，其實一樣嘅啫。嗱，呢一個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天干嘅排序，大家睇一睇啊。甲己會變咗好多土，乙掂到個庚化出金，丙辛一黐埋變咗好多水，丁壬黐埋變咗好多個木，戊癸只要一黐埋就會化咗好多個火。喺之後嘅集數會用實例去同大家演示沖合呢啲嘅結構技術嘅表現啦。